而家呢，就係打緊《星夢之歌姬》嘅超級，睇下先，係啦。打開高級就好笑。好啦，咁就轉啦，開心氣。哇！嗱，超叻嘅係冇辦法啦，部機虧啊嘛，係啦，真係。咁呢度就係老人壇啦，好多人都用。咁呢度都冇乜壓力嘅，死咗就真係怪有個叻機，其實真係超力。其實轉慢啲已經得嘅。哦，嘣！死唔去啊！嗰根草機。嗱，兩隻心珠回晒，超級機。佢嘅回復力同埋佢嘅爆發力係超勁，所以我中牌珠呢一隊就超正啦，仲使講咯，所以我最中意用呢隊嘅。哎呀！西瓜單元。係喎，我都未介紹自己添。我係天降殺星，而家仲好早嘅，啱啱瞓醒先至拍片。係啊，今日一起身就拍片，真係唔得掂，嘢都未食啫。真係，我隔離嗰個嘢都未食。哇！黐線啊！西瓜隊配呢個羽毛啊，知唔知幾多血啊？3萬血啊！大家聽過未啊？黐線啊！唔好喺我自己宣傳。係，仲有呢，大家要訂閱同埋 like 啦嚇。同埋你打一個 channel 啦，我同埋另外一個人拍條片嘅，真係嗰條片真係哇叻死我！哇叻咗機啊！冇事。大家喺大陸關嗰度有冇嗰隻？係啊。係咪暗號？係啊，希望有嘅。雖然我已經有。但係如果有多隻嗰就可以全民打破。唔係，我大把。陣間俾大家睇下有幾多張先。除咗希啊，哇，扣得幾金嗰度。係好金嘅呢一個，唔係呢個金嘅係。西瓜隊過呢個嘅名好。你每個回合都要 keep 住回血，你唔可以開水門。嗱，我一開機就甩機嘅時間。哇！你都好薄。真係食蕉咯。喂！真係嗨啊！嗨死啦！甩機啊！超緊。哇！你唔使回血。而家仲係8點幾嘅。咁滯啊！超力啊！咁滯！啊，開咗啦，終於。哇！你弱智啊？但係我轉珠冇問題喎，淨係開始撳嗰粒掣先有問題。哎呀，咁錯掣！因為咁錯掣呢樣嘢都唔係變態啊！咦，咁都咁高級喎，幾好幾好幾好！訂閱。冇氣啦，因為有。我幫你啦。我唔會幫你咁細嘅。哇！叻死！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觀眾。好快啲啊，叔！真正中先生。係，終於有啦。快啲先。1、2、3開。食屎冇咯！真勁中信心，又話機率提高咗嘅真係。有咩？有啊，有睇到㗎。
成個公會射得我個組公會有冇嘅？因為要啲鎖匙。係啊，你但係嗰個講你啲鎖匙咧，因為我三哋打到真係。還手翻嚟，就係全民解。我點算啊？超力喎！唔得，我換電話真係要。我換咗電話應該好少少嘅，大家唔好見怪。你換 Android 啦，我真係換 iOS 啦，唔該。好熱。換 iOS 啦。因為呢個我隔離一條有黐孖筋嘅，50幾咧可以打到6封，唔係我90幾，唔好意思。咁90幾啦，都唔得下啫嘛。嗰條友真係黐孖筋嘅，仲要係收隊喎，收隊可以過到5封，你話勁唔勁？我都過5封啦，收隊，都唔係收隊嚟嘅。其實收隊一定過嘅。咁我哋而家打翻呢個啦，打258啊，點讀？第4。我打喂，點解我次次爆一爆佢咧，跟住冇嘅，冇咯喎，阿叔。鏟幾啊？我排咗你鏟咗點樣啫？我唔油阿叔。你鏟幾個開大喎？我轉嗰時冇問題喎，係。哇！好驚，好驚，好驚！唔好甩機喺呢度，因為我甩就輸啦。咩咁嘅啫？爆死佢！爆死佢啦！我就係因為爭我少少爆唔少，所以死。知啦。呢度其實一定爆死嘅。唔記得儲技能啦！唔係啊，真係超力！都黃啦，阿叔3次啲冇一掛死㗎啦，應該。第一條片就係咁樣失敗。跟住繼續幫我睇，我哋有直播啊！有冇直播㗎而家？直播唔係咁嘅，直播係開亞視嘅。邊個冇死咗啦？應該。正。呢咪叫冇技術咯？呢咪叫冇技術咯？我想問我而家應該要用咩啊？因為一粒石嘅喎，跟住唔食啦，黐線。我應該用咩打呢？我遲啲會出一條片係全民解放希，就係咁啦。哇！啲錢真係多到用唔完啊！你記啊！黐咗線！黐線真係唔掂。建議咧係用4M，黐線。建議係用 iPhone 嘅，iPhone 好啲嘅。真係黐線。好貴嘅就係 iPhone 係 down 唔到個 Apps 嘅。係啊，我咦係咪？iPhone 又唔俾錢嘅，係啊，真係好慘嘅 iPhone。嚇做咩啊？嚇！靈異事件啊！好啦，真係甩機。嚇！呢段片就到此為止啦，因為實在太力啦。